咁卓越圈嘅目的其實咧，卓越圈都係 anchor 嘅一種嚟嘅，不過佢就唔使咁 set 嘅。我哋用我哋嘅 mental 嘅，我哋腦裏面嘅製造一個 anchor 嘅。通常呢個 space anchor 空間心流，咁啊好啦。空間心流咧，基本上我唔使撳唔使成嘅，只要我想佢出現，佢就出現㗎啦。嗱，咁點解佢 copy 出嚟咧？企業咧，你知唔知叫街霸？街霸唔知啊？嚇？唔係啊！你要留意下好多嗰啲唔係冷氣機啊，嗰啲平霸嗰啲叫做乜？係咪啊？哦，唔係，嗰啲唔係街霸，嗰個街霸咩？係啊，係街頭霸王。我哋講街霸唔係，係嗰啲咧。你有冇發覺好多公司啊？嗰啲咩簽體公司啊，嗰啲咩咪好多譬如銅鑼灣有幾條街咧，哇！全部出現晒咧，動晒牌，好似咧呢個地盤我嘅，我嗰啲咁樣啊，嗰啲嘢啊。咩食物啊，嗰啲咩又扮機，總之揾又扮啲成漢堡包啊，成熱狗咁喺周圍玩，喺銅鑼灣最多㗎啦。嗰條叫做咩街？嗰個東角路啊，即係蘇豪旁邊咧嗰啲啊，係咪好多呢啲？哇！咩啊？係啊，有晒豬排啊，成有豬排，好多嘢嗱。咁點解條街俾佢霸咗嘛？條街霸咯，簡單啫嘛。如果條街係政府即刻狂地㗎嘛，咪個街霸咯。咁但係記住喎，我點解唔會講呢樣嘢咧？因為我有做一啲公司咧，去幫佢哋做啲街霸咧，做訓練㗎嘛。OK， 你知嘛？朝九晚，即係朝頭早晨早起身嚇，走去扮豬扒，夜晚扮香腸，佢收工就扮條公仔麵咁樣，好鬼攰㗎嘛，係嘛？或者個狀態咁條街咁多把係咪？你又爭啲嚟打交嘅時間，我會教佢嗰時教到個卓越圈咧係保持狀態嘅。OK， 咁所以咧，我哋睇你冇未學過唔知，學完之後你嗰陣識你感覺好搞笑啦！你見到條街，哇咁多個圈喺度嘅，哇咁多圈嘅，咁點解咧？係知㗎，呢條街霸記住啊！